我哋咧香港人咧，其實係好贊成愛國者治港嘅，因為咧呢幾年個外國勢力啊、啲黑暴啊，令到香港咧經濟係好差嘅，失業率亦都好高。我哋亦都好支持完善香港嘅選舉制度嘅。咁一嚟可以令到香港繼續繁榮穩定。要確保一國兩制實踐行穩致遠呢，必須始終堅持愛國者治港。呢個係事關國家主權、安全、發展嘅利益，事關香港長期繁榮穩定嘅根本原則。事實上，喺任何一個國家，無論係中央或是地方嘅管治，必須堅持始終掌握喺愛國者手中。呢個咧係國際標準，愛國者治港咧係必須嘅，我係都支持嘅。對香港嚟講咧，呢個第一啦，個社會會安寧啦，嗰個經濟咧會復甦啦，咁香港咧會繼續繁榮啦。愛國者治港是推進一國兩制事業的時代呼喚，愛國者治港，爛港者出局，香港未來會更美好。香港的前途與國家嘅命運息息相關，中央對香港享有全面管治權，有國家作為我們嘅堅強後盾，香港的明天會更加美好。十四五規劃咧更加明確咗香港未來嘅發展方向啦，有利於香港咧融入國家發展大局啦，香港前途嘅會更加好嘅。我期待咧就香港咧就係一國兩制下咧愛國嘅治港，咁香港繼續繁榮，咁市民就安居樂業。